個戲裏面咧，我係阿三哥個太太啦。咁一開始咧我就有 BB 嘅，咁但係遇到變態嘅豬豬，因為佢自己流咗產啊。咁佢成日都好想揾翻個 BB 啊，咁跟住就成日都劏人哋肚啦。我就衰多事啦，一個唔小心就撞到自己個肚，我就咁樣流產咗咯。不過唔緊要，我之後都有翻嘅。咁但係有翻之後又遇到大雨喎，大家想知點樣呢？咁啊睇落去啦。最難忘嘅我諗係喺我知道流產咗之後，我喺個房裏面等醫生嚟做手術啦，即係將佢拎咗出嚟啦。咁嗰一下係好難忘咯，因為本身我自己就未曾試過懷孕啦。咁但係喺嗰個過程呢，真係好似切咗我忽肉咁喎。記得大家食飽飯，隔少少時間先睇，即係早少少食飯啦。咁大家請留意重案解密。